今日同大家介紹一個羊肚菌蒸雞翼，材料有羊肚菌啦，我哋唔使咁大隻嘅，大約手指咁大得啦。咁啊薑啦，同埋雞翼，我呢度有磅幾雞翼嘅，咁咧1磅半到啦，我呢度磅半雞翼。咁就我哋先將羊肚菌咧用碗浸起佢啦，先將羊肚菌用水洗下佢。